嚟多一次現場報道下，而家又係見到彩虹，彩虹下邊嗰個雲呢就係彩色雲啦，但可惜我哋呢一部攝錄機嘅 quality 係影唔到咁遠嘅，就算影到都係睇唔到顏色嘅。嗱，不過沿住我哋手指一路掃條彩虹。嗱，我而家掂住條彩虹，而上邊呢有一條非常之淺色嘅，呢一度掃緊，呢一條就係嗰一條 double rainbow 啦。其實佢都係一路沿住喺雲面呢度穿到過去嘅，但係可惜啦，啲彩虹開始退緊啦，雲亦開始大，開始睇唔到條彩虹。不過係我一生之中第一次見有兩條彩虹一齊喺呢啲咁風和日麗嘅風景之下。嗱，而家仲好明顯咁樣喺部手機見到呢一條就係彩虹啦。而呢，我亦都有一個落湯雞籠，嗱，佢成身都係濕赤赤㗎，主要係因為呢，佢踢波完淋完嗰陣時呢就落雨，亦都係呢兩條彩虹造成嘅起因啦嚇。就係原本呢，我同媽咪嚟呢 sorry 就係好大雨嘅，跟住呢，我哋行下呢，就見到有彩虹喎，開始好天啊！不過而家呢，仲係落住微微細雨嘅，冇錯啦，仲係有丁點兒嘅雨啦，即係其實可以唔使開遮嘅。而我哋見到呢一條彩虹，上面嗰條彩虹係非常之靚嘅，佢哋嘅距離呢，唔係好遠，喺手機範圍之內都可以影到嘅。而呢一部分呢，開始特別明顯啦，因為嗰邊開始多雲。第二條彩虹呢，開始消失啦，而好難見到喎。所以呢，我哋盡量只會係影第一條彩虹，大家應該繼續知道喺邊度啦，就係呢一度啦，係啦，呢一條，冇錯，就係我指住嗰一條啦。咁嗰邊呢，開始已經係見唔到有彩虹嘅跡象，而係得翻半條啊，仲要係小半條嘅彩虹嘅。嗰邊呢一邊已經係冇彩虹噶啦，而家啲雨開始大翻啦，唔知有冇機會再見到彩虹呢？我知我。好啦，係。知我啊。係啦係啦。知我啊。而家啲彩虹呢，彩色雲亦都開始唔見啦，因為條彩虹已經完咗啦，真係好可惜啊！不過呢，呢一次咁美好嘅回憶，或者一個好似一幅畫咁，因為月亮啊，雖然睇唔到，但係都已經出咗嚟啦。哇！而家雨開始越嚟越大啦，我哋一路影住條彩虹，哇！好大雨啊！哇！你睇下嗰啲地，雖然未必會睇到啊，但係我感覺到就係最緊要啦。而呢，我就係你哋嘅新聞報導記者鄧樂婷啊，而家喺南華會嗰度報導緊跑馬地黃泥涌道附近，就由於細佬啱啱喺南華會嗰個踢完波，就呢出現咗一條彩虹，而家仲微見到嘅。嗱，呢度指住呢一條好短嘅咋，第二條彩虹呢，只係見到少少嘅啫，而其他嘢呢都開始見唔到啦。由於我哋要繼續前進嘅關係呢，呢一輯新聞就係報導完畢啦，再見。